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收听元网台的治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和袁大明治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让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 Hello， 袁医生你好。 Hey， Della 好，大家好。林医生，今天不如帮我们讲一下一个题目呢，咁唔係好多人可能会遇到，不过遇到嘅时候呢，如果可以认识到用同类疗法去处理呀、啊、去跟进呢，我相信嗰个效果会远远比呢係用西药用做得好嘅。咁呢就係、是、一个叫做係癫痫症呀、啊。即是我哋香，即是一般人俗称叫发羊吊嗰个症状咁样啦。咁相信你喺临床上面呢都有一定嘅经验啊啲嘢咁样。咁但係喺我自己嗰、那个经验上面，因为我大女係啦，幼时嗰阵时遇到佢哋啲同学啦，咁如果发现到有呢个癫痫症呢，当时听佢哋啲家长讲呢，就係、是、用一啲嘅西药啦。咁当时佢哋嘅西药嚟讲，知道呢好似係得唔知四种咁样啊。咁就每次去俾唔同嘅一种，即係譬如好似嗰啲 ABCD 咁样 ,Doremi 咁样咁啊，食咗一隻控制得好好啦，咁样咪继续食囉。当再出现反弹或者係其他个情况出嚟呢，就俾第二隻。咁当四隻食晒之后，食过晒之后呢，又重复啊，咁其实不断呢都系将嗰个药物呢系重复咁俾嗰个病患者去服用啦。咁从来呢冇试图呢可以睇下点样可以改善到佢哋嗰个发羊吊或者呢个癫痫症嗰个嘅问题啊。只不过有时就系好彩嘅，遇啱嘅就系将佢哋嗰个发生嗰个频率呢系减低下嘅啫。即系唔会造成一啲伤害咁，但系从来都唔会系好好地去处理啊，或者医治到呢个癫痫症啊、发炎啲呢啲。咁啊，袁医生，不如可唔可以同我哋啲听众咧，即系介绍一下、解释一下，究竟即系个癫痫症嗰、那个形成，即系会系啲咩嘅情况啊？咁等我哋嘅听众咧多啲去了解呢一个嘅毛病咁样样。其实癫痫症 epilepsy 啦，或者一俗称发羊吊，其实你话佢好少又唔系，因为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有啲记忆咧系曾经见过啊，有啲人发羊吊嘅。咁我记得我以前咧嗰时我唔系医生吓，咁我都记得咧系喺一个朋友堆里边咧就亲手见到一个人发羊吊吓。有一个后生仔吓，咁而家嘅家庭里边咧，好多人咧就会出现咧发烧嗰阵时候吓，有啲细蚊仔咧会抽下筋啊咁样样，咁嗰啲我哋就咁叫做 febrile seizure， 即系叫做发烧性嘅抽下筋，就未必系变成呢啲所谓癫痫症嘅。咁但系咧，我亦都遇过啲情况啦，或者啲病人呢就因为细个曾经系抽过几次筋发烧呢、就开始食呢啲药嘅。咁呢个呢就系好不智嘅。因为点解呢，好多呢啲小朋友嗰啲发烧抽筋呢系会过嘅。佢唔会持续嘅。咁佢可能发生细个嘅时候可能发生几次啦。咁好多医生呢就此就开始食药嘅。咁食不断咁食嘅，因为佢哋唔敢停嘅，佢驚咗吓要再停药呢就可能会有係呀，会再抽㗎嘛，吓或者吓。咁搞到啲细蚊仔呢就长期食呢啲药呢，其实好可能呢係大部分呢佢都係唔需要㗎啦。咁我喺早年喺英文台嗰度呢就做过一輯节目呢，咁我都特别去探讨呢啲嘅
呢啲嘅情呢种呢种病嘅。咁喺外国咧有一个机构咧系有好多呢啲个案系专门处理呢啲病嘅，好似叫做 Human Development Center something like that。OK， 咁咧我就睇晒，即系买咗好多资料翻嚟睇啦。咁咁佢哋嘅经验咧，佢大部分嗰啲癫痫药咧，其实咧系过咗一段时间系冇效嘅。嗯哼。咁冇效得嚟咧，但系啲人又继续食嘅吓。咁、嗱，问题就喺呢度啦。喺现代嘅所谓现代嘅医学里边咧，咁佢通常咧遇到呢啲情况咧，就会帮你检查下脑电波啦。咁、可能吓会发现有啲不正常嘅脑电波。咁、其实或者照下个脑咁啊，我谂冇乜，好少好少话发到发现有啲具体性嘅病理嘅脑瘤啊，呢啲好少好少嘅。咁但系佢亦都好多时候咧，亦都发现唔到个脑电波嘅异常，因为佢唔系成日发噶嘛。系啊。咁佢发嗰阵时候，可能咧你即时可以见到，咁你唔使睇脑电波啦，佢已经睇到个行为上已经知道佢发紧系咯，喺紧发羊吊抽喺度，然后喺度癫痫抽紧筋噶啦嘛。咁、但系有阵时候咧，佢哋就咁，唉、哎，算啦算啦，食住支药啦咁样，佢食几耐咧都唔知嘅，几时停又唔知咁样。系。问题咧，呢啲药系做紧咩咧？佢系抑制你嘅脑电波嘅活动啊嘛，咁、你谂下啦，用啲常理谂下啦，你个身体系需要脑电波喐动噶嘛，你嘅思考啊、谂嘢都系用，即系都用发动脑电波噶嘛，啊，如果攞啲药咁长期揿住佢嘅脑电波，你估你个细蚊仔嘅成长会唔会影响咧？肯定咧系迟钝嘅。系 ，OK， 咁我亦都曾经处理过一个病人，咁呢佢系一个廿零三十四嘅女士嚟嘅，佢妈妈陪佢嚟嘅。咁你望落佢样咧，吓死你嘅，成个名个人咧系蓝蓝嘅，鬼孤鬼啊！个人之前呢啲佢呆晒嘅蓝。咁佢妈妈话咧，佢以前系翻工嘅，一个正常嘅女士。系。咁跟住出现咗呢啲癫痫症咧，就开始食药咧，直到咧就系、是。即系冇反应，即系冇晒反应。以前佢即系佢当然唔能够做工作啦，至少要长期佢妈妈睇实佢啦。仲有咧，佢系周身瘀晒嘅，啊个头咧系好多嘢冚到瘀晒嘅。咁原来佢嗰种嘅癫痫症咧，系突然之间失去控制，成个头冚落地，系咁样嗰种嘅吓。系咁你可以睇到咧，系如果你大家上网搜寻呢一类嘅资料咧，你可以睇到嘅好多啲癫痫症嘅嗰啲小朋友咧。就成日戴住个头盔嘅，系 啊，因为佢哋真系发嗰阵时候咧，系会自己冚嘅、因为佢哋控制唔到嘅，即系譬如好似你好正常咁坐喺度上紧堂都好啦，咁突然间有啲嘢唔知咩情况咧 ，trigger 到佢哋咧，突然间抽咧，佢哋系不受控制，砰咁就撞咗冚落去嘅吓，系啊，系完全即系你佢唔系刻意，但系完全佢个身体系控制唔到，因为抽啊嘛，佢就会咁，咁所以系啦，阿女以前啲学校嗰啲即系啲同学咧。全部个个咧，佢哋第一佢哋嘅台面一定会铺咗一个 pad 啦，一个毡啦，跟住佢哋亦都要戴晒头盔啊，佢哋啲凳啊啲嘢，即系有时某程度上面好似就系话都要左右会有啲 cushion 啊，惊佢哋有时未必系向前，可能向左右跌啊啲嘢咁样。啊，因为始终学校都要做一个预防 protect 佢哋啊，会受到嘅伤害啊啲嘢咁样。嗱，咁嗰个 case 系一个成年女，即系后生女啦。咁佢话咧，佢妈妈形容佢一跌咧，系直情就头跌落个地下。系啊，咁话呢个即系一般人都唔会啊，系咪？一般人咁因为佢红咗啊，系咪？即系一般你都觉得你软一软咁啊，碌一碌或者坐低嘅啫。佢嗰啲事情砰一声会跌落地，撞个头撞落地嘅，咁你望落佢真系咧系即系好多肿嘅，即系个头有好多啲泵洗到嘅吓，咁佢面就青晒黑晒咁样，当然讲嘢咧就冇乜，即系唔系好唔可以同你对谈嘅。咁当然佢食得好重嘅西药啦，咁但系咧食都系咁样啦，系咪都系会发作啦，唔系唔发作啦咁样。咁所以咧系嗰个癫痫呢个问题咧系。喺医学上咧，其实咧都唔系话有很好好嘅方法去处理嘅。咁好多啲药咧系长期食，唔知几时停。药嘅副作用就令到你嘅人咧就晕晕沌沌，脑发展唔到，甚至学习梗系受影响啦咁样。咁但系有啲严重嗰啲咧，喺网上睇，因为嗰阵时候我睇有关嗰个大麻油嗰、那个资料啦，咁亦都发现咧。
有啲情况咧系直情系一日抽几十次嘅，嗯，啊啲药全部控制唔到嘅，咁结果就用个大麻油啦，嗯 ，OK， 吓、啊，未玩啦，哀用吓，唔系吸烟嗰种草，又系一种提炼出嚟嘅嘅大麻油，咁大家如果兴趣咧，上网可以睇到嘅，嗯，不过好可惜啊，香港呢个地方咧，暂时咧都禁止人用任何嘅大麻嘅。系咁、啊、其实大麻咧个医疗效果系好好嘅，所以咧你要见到好多国家咧，即系全部将佢合法化。咁、嗯、有阵时都啲人唔明嘅，点解会即系呢系即系俾人认为啦，系一个系一个第一级嘅毒品啊，即系好离谱嘅啫，第一级毒品啊。咁而家点解咁多国家陆续咧系将佢合法化咧？其实咧大麻咧系具有好多医疗嘅效果嘅。唔系只系啲人啊，令你嗨啊，你开心啊，咁样咁啊，有啲人饮酒又得，食烟又得，咁点解唔用大麻？其实唔系呢个原因嘅，因为好多人咧真系用大麻咧，啊吸又好，用佢个油嘅做出嚟嘅好咧，唔单止只系令佢开心咁简单，系令好多好多古灵精怪嘅病，包括癌症在内。咁、嗯、所以好多人咧就唔明白个背后咧就话哇你咁离谱噶呢啲都合法化，嗯、其实我个人认为咧禁毒咧系永远唔会成功嘅，因为你一禁毒咧，毒物咧就成为一个罕有嘅物质，咁啲人咧就贩毒嘅人咧就赚到大钱，咁、嗯、我亦都睇过一份资料讲咧，佢话原来地球上咧三分之一嘅经济咧同药品有关嘅。嗯嗱，我唔知咪包括埋西藥啦，咁包括西藥咁，絕對可以，即係可以理解啦，係咪？咁佢意思話，基本嘅毒品咧係喺我哋嘅即係地球嘅經濟活動咧係佔六分之一嘅。好啦，有咁樣嘅經濟嘅引誘喺嗰、那個引誘喺度咧，你點可以禁成功禁到佢咧？咁所以好多人咧都認為咧，應該將毒品咧係全面咧係合法化佢。起码你唔会有经济嘅因素嚟有人去推动，因为冇钱赚你唔会去推啦嘛，系咪？咁你当佢系一个医疗嘅问题，医学上嘅健康问题处理，就唔系咧就当用呢种过去嘅毒品嘅问题。咁嗱，事实上系禁毒系从来冇成功过嘅。OK， 有啲地方就用死刑啊啲咁方法啦咁样，咁但你可以睇到咧呢、这个方法咧其实系。冇乜效果嘅，喺美国大部分坐监嘅人咧，都系因为呢啲咁样嘅毒品啦。其实最多咧就系因为大麻啦嘛，大麻导致好多啲人咧就无谓坐咗监嘅。咁所以喺美国咧，点解会合法化？唔好话美国啦，澳洲啊，其实欧洲国家啊，荷兰啊，老早已经全部合法化啦。咁有啲人话，你合法化大麻咧，有个问题咧，这些人就大麻开始慢慢就变咗严重嗰啲吸毒噶咯。啊，即系我哋叫 gateway drug， 啊呢、这个门槛嘅啫。咁你俾佢开始咧，佢就会变其他啦。咁喺荷兰阿姆斯特丹嘅经验咧，同埋好似葡萄牙都系嘅，佢哋已经将好多啲毒品咧都系 decriminalize， 即系非刑事化先。OK， 咁而发现咧，唔会因此而啲人咧吸毒嘅人增加咗，系完全佢哋预期恐怕会发生嘅嘢咧，其实冇发生到。啲每一人，因为我开咗吸大麻，咁唔够话吸就跟住去海洛因啊，个鸦片啊，其实冇嘅，都唔会话因此而增加咗嘅。咁所以好多嘅顾虑咧系冇发生嘅。咁我自己个人咧都觉得咧，应该咧系正视呢个问题咧，就唔系夹硬令佢非法，咁就用一个刑事嘅方法。咁当然啦，而家中国咧对呢方面系好严厉嘅吓，死刑啊呢啲咁样都嚟嘅。咁亦都当然亦都好加用一啲好严厉嘅方法啦。咁但系咧，其实咧，大麻咧起码啦吓，系一个鸦片啦，大麻啦，其实都系一种可以喺医学上咧系有好好嘅用途，系好好嘅效果。咁亦都喺网上你会睇到啲资料咧，其实大麻被打压咧。其实咧系因为佢有医学嘅认同，威胁咗药厂嘅利润啦。咁大麻咧亦都可以做做炼即系炼嗰啲燃料啦，可以做即系可以做做燃油用嘅。咁大麻咧亦都系对嗰、那个纸张方面咧系好好嘅。咁所以好多人话咧，因为经济嘅背后系经济打压嘅，
唔系咧，当佢当然妖魔化佢啦，话佢点衰啊，点样你乱性啊，即系用呢啲咁嘅嘢，总而系咁样宣传。你网上可以睇到啲资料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即系遇到呢啲嘅癫痫嘅问题咧，有机会咧，你可以上网去睇下吓，即系epilepsy 同埋 marijuana 嘅关系啦，你会睇到其实都好有效嘅工具。咁但当然啦，喺我哋嘅喺香港呢个环境，我哋会用一种另外一种有250年历史嘅同类疗法嘅工具嘅疗剂帮大家。咁因为同类疗法咧嗰、那个效果咧系喺呢方面系非常之好，系非常之安全嘅。咁所以好可惜，我哋嘅处理病人里边咧唔系好多呢方面嘅。咁可能而家嘅癫痫嘅病人咧，可能唔系以前我哋咁多，可能少咗嘅。咁但系咧，如果大家遇到啲问题咧，留意听下呢一集嘅节目咧，我同大家分享喺动物疗法有边啲疗剂系可以医到呢类嘅癫痫嘅问题。咁但都要选择即系唔系是但成日都得嘅。你要识得拣得啱咧，就会有好有好好嘅效果嘅。OK， 咁我哋先休息一下先。所以系啦，所以咧每一样嘅物品啊啲嘢咧，如果系有即系永远都有正反面啦吓。咁用得正面嚟讲嘅咧，就算系即系头先讲嘅话啲大麻咁嘅时候，喺医药上面咧，其实佢都有一个好大突破嘅疗效喺度嘅。咁当然被人滥用去喺其他方面嘅时候咧，呢个即系我哋梗系唔系鼓吹呢样嘢啦吓。咁就呢节时间差唔多啦，一间翻嚟咧继续我哋。自然疗法与你，我哋今日嘅题目咧就系讲于咧系关于系癫痫症，即系俗称发羊吊嘅。一阵间见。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回来第二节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是今天的题目，就是癫痫症的同类疗法。袁医生在上一集呢都帮我们提过，就是说其实用这个有250年历史的同类疗法呢去处理癫痫症的问题呢，个疗效呢远远呢应该是会比就是用所谓的西药西方医学啊那些 的情况呢有更大嘅效益嘅。咁但係当然你都上一次你都提过，唔係话求其用一隻咁样啦。咁麻烦你可唔可以帮我哋呢係详细啲每一隻疗剂嗰个嘅特性，咁等我哋嘅听众听咗真係遇到呢啲问题嘅时候呢都可以点样去选择嗰个疗剂。好啦，咁其实癫痫症喺医学上呢其实都唔係好了解嗰个成因嘅。咁当然佢认为脑电波有出现问题啦，咁但脑电波点解出现问题呢佢又解释唔到。咁喺中医方面呢佢亦都会用一种即係身体嘅不平衡啊，可能个风啊痰湿啊呢类咁样嘅现象去解释啊，即係呢种咁样嘅问题出现嘅。咁通常呢如果大家有机会见过呢啲癫痫症㗎啦，咁通常呢嗰、那个癫痫症发作呢係好突然嘅。咁首先呢可能呢嗰、那个病者呢就会突然之间大嗌大得好大声。咁跟住呢就失咗知觉嘅咁。咁亦都会有全身性嘅痉挛啦，或者呢牙膠咬到紧晒啦，个人发青啦，或者口角吐白泡啦。咁甚至乎呢有啲时会流啲血啦，如果你咬亲条脷啊或者咬亲个嘴唇边啦，咁就会有少血囉。咁眼呢就即係微血管发晒红啦咁样。咁跟住呢就几分钟啦，咁病人呢就会进入一个昏睡嘅状态啦。咁有啲情况呢嗰个病人呢就可能瞓到半个钟头啊，咁慢慢呢就即係醒返咁样。咁醒咗之后呢通常个病人都会感觉有啲头痛啊，或者觉得个脑就好攰啊，个脑好攰啊。咁或者整体个痛呢因为你抽筋关系啦，抽缩啦，咁就不适啦。咁亦都好多时候呢都唔记得晒嘅即发生咗咩事嘅。
咁嗰、那个太阳跳嗰、那个嗰、那个嗰、那个程度咧，即系都参，即系视乎嗰个每一个情况啦。咁通常咧，你会睇到咧个病人咧就发炎跳嗰时咧，就需要只眼光移视嘅，即系望住喺度啲唔喐眼碌碌唔完，或者企喺度坐喺度咧，就好似可能入咗一个静局咁样样，系一个 trance 咁样嘅。咁当然咧，佢手上咗，通常都揸唔到啦，垃圾跌晒落地下噶啦。咁知唔知点解？咁通常咧都有个人都系青青咁样样噶啦。咁嗱呢种咁样嘅短暂性嘅，我哋叫做小嘅嗰、那个癫痫啦，我哋叫 small epileptic attack 吓、啊。有啲情况咧。你可能每日都会有噶吓，咁有啲人可能系暂时咁样，咦？你望落去之后，咦？觉得佢好似呆一呆咁样，但系好快又冇事嘅。咁我呢啲叫做 epileptic more， 即系只细嘅发痒，嗰、那个发痒掉吓，个癫痫细嘅咁。咁当然咧，有阵时几个礼几日出现一次，有阵时几日先出现一次咁样。咁但系亦都有啲咧系出现好密噶啦吓。好啦，同佢疗法疗剂方面咧，我同大家介绍吓，有几只啦吓，嗯。大概都有点样十只到啦吓，十个疗剂啦。好啦，第一个疗剂咧个名咧叫做 Argentum Nitricum， 系中文咧佢系硝酸银 Argentum Nitricum， 系 Silver Nitrate 啊。咁呢个嘅 Argentum Nitricum 硝酸银个主要嘅症状咧，个人咧系惊恐嘅，啊好惊青啊，好紧张啊，情绪当然低落啦，啊冇乜心机啊，咁但系成个人咧系一种惊惶嘅。嘅感觉噶，你净好明显嘅症状噶啦，咁亦都系咧嗰个瞳孔咧就会会放大啦吓，咁、啊、或者咧喺嗰个发作之前咧几日咧可能已经瞳孔开始有啲发大个情况噶啦，咁同埋手震震啦，啊个人好不安啦，坐立不安啦，啊即系即系个发作啊，发作之后，好啦，咁通常咧我都要讲喺。呢种嘅发炎跳咧，有一种我叫做先兆，我英文叫做 aura 先兆嘅。喺呢个嘅 Argentum Nitricum 个硝酸银咧，呢啲发炎跳嘅先兆咧，好可能咧系有经期嚟啦。啊，咁跟住咧，佢就突然之间有一种好惊恐嘅感觉。OK， 可能喺发作之前嗰几个钟头就有呢种感觉。咁所以 Argentum Nitricum 硝酸银咧，嗰、那个重心咧系一种好惊嘅。frighten 好惊嘅，好 anxious 嘅，好 fearful 即系好惊恐嘅呢种咁样嘅精神嘅症状啊，咁呢个咧就会帮我哋咧系选择呢个嘅疗剂嘅。嗯，好啦，另外一只疗剂咧就叫 Bufalana 咧系蟾蜍啊，即系懒虾毛。嗯，啊呢、這个疗剂好得意，系懒虾毛嘅背后嗰啲分泌嗰度咧系刮啲分泌物咧系炼成呢、這个。这个嘅疗剂嘅咁，大家要记呢个疗剂咧，系嗰个懒虾毛蟾蜍吓，个字系咪？我唔知点读啊。蟾蜍系。蟾蜍啦，咁其实咧，我成日听到懒虾毛想食天鹅肉吓，你记住呢个症状啊。咁蟾蜍呢个疗剂咧，系通常咧嗰、那个癫痫咧系由于受惊或者咧系性自欲过度。好得意吓，呢个症状啊，性自熟过度而搞出而导致嗰个癫痫出现嘅。咁通常咧发作嗰阵时候咧，嗰个先兆咧感觉咧嗰个发作嘅部位咧系由嗰个性器官嗰度开始嘅。啊，咁跟住咧或者咧好可能咧喺嗰个发病嗰阵时候咧就啱啱进行紧性行为。啊！啱啱喺度做紧性行为咧，就嗰阵时候突然之间发作起嚟啦。嗯，咁亦都系咧，适如一啲咁样嘅先兆咧，系喺我哋叫做腹腔里边嘅神经丛吓嘅 solar plexus。我谂即系中国人所谓丹田个位置度啊，个腹腔嘅神经丛 solar plexus， 佢就嗰种感觉由嗰度开始嘅。咁个人咧就开始变得好敏感啦，啊脾气差晒啊。咁跟住咧就讲嘢系乱咁噏埋晒啲咧系性嗰方面嘅嘢吓，即系同性有关嘅。咁所以亦都话俾你听咧，好多时候咧因为自熟过度咧系出现呢个咁样嘅嗰、那个癫痫嘅吓。咁、所以呢个睇到啦。咁我过去咧呢、這个疗剂几好得意嘅吓 ，Bufalana 系同一啲细蚊仔
即系好细个就已经开始有啲性嗰啲咁嘅冲动。嗯。啊，咁我亦都处理过啦。譬如个小朋友好细个啫，就成日喺度画自己阴道嘅，啊，或者有啲男仔咧，成日喺度磨嗰个阴道嘅。咁，呢个咧个疗剂咧系 Buforanum， 我处理过呢啲病，好得意嘅。啊，个病即系当然啦，家长嚟讲成日都会讲出呢个症状嘅。所以有啲尴尬，但佢都要讲啦，讲出真相啦，咁我就用呢个疗剂医好咗佢哋嘅。好啦，第三个疗剂咧就Belladonna癫茄啦 ，OK？ 癫茄通常一啲系突发性、急性嘅啊个症状啦。咁通常大家都解释过咧，癫茄个重心咧系充血啊，所以癫茄嘅症状通常咧个面红晒、个头胀晒、嗰个脉搏咧噗噗声、噗噗声咁样嘅，呢种咁样嘅充血啊，系突然之间血。谷埋嗰边咧，就呢个嘅系个癫茄 Belladonna 嗰个主要嗰个症状嚟嘅啦。咁而嗰个先兆我叫 aura 咧，通常咧就系喺嗰个胃嗰度一种兴好热嗰种热一股热气咧系走出嚟啊咁咧，仲有咧就啊可能咧佢听到望到嘢咧，可能一啲假象啦吓，咁，啊，亦都会吓嗰，那个抽筋嘅部位咧。痉挛嘅部位咧，由上肢咁一直延至到去到嘴同埋面同埋只眼啊，即系嗰种感觉系，即系好似佢，即系佢可能是有解释讲到俾你听吓，嗰种感觉系喺呢部位开始嘅。咁所以咧系当然啦，即系一般性嘅就突然之间失咗知觉啦，那个手即系捻埋一齐啦，那个牙膏咬到紧紧啦。咁嗰个口嗰边吐白吐啊，咁样咁或者啊吞唔到嘢啊，个人跟住之后咧就个好攰，攰赖赖啊咁。但呢啲当时一般嘅都系咁样嘅症状啦。咁但最紧要咧就系嗰种充血啊，个面红嗰种，你都见到佢面红晒啊，嗰，那个嗰呢种咁嘅症状，同埋冲落个头部，佢讲到俾你听一种热气焗落去咧，咁呢个就Belladonna癫茄呢个症型嚟噶啦。好啦，跟住个症状，另外一个疗剂咧就 corsicum 啦 ，corsicum 咧啊系叫做铂性钾啊，铂性钾系一个 potassium 个钾嘅一种嘅盐分做出嚟嘅吓。咁，啊，通常咧就用喺一啲比较上系温和啲嘅轻强啲嘅发扬调吓，我，啊，叫 petite mal 咁样。咁通常咧个病人咧好可能咧就行下咁喺户外行下，咁突然之间跌咁样，咁但好快就 O K 噶啦，咁亦都有阵时候咧，系喺嗰个我哋叫做 new moon 吓，嗰个初月啊，月亮初月嗰阵时候咧，会容易出现嘅。咁但系而家啲人咧，都系都冇乜用月历噶啦。咁但系如果真系大家有机会啊，即系见到啊，成日出现咁嘅时间就，咦，好似啱啱系初月嘅时候喎，咁将呢个资料都记住，佢哋有用嘅。咁亦都適合一啲個案咧，就因為個皮膚嘅病啊，皮膚發疹受咗壓制啊，佢抑制佢攞啲藥膏或者咩撳咗佢，咁啊出現呢啲咁樣嘅啊嘅抽筋嘅嗰個發陽掉嘅情況啦。亦都有傾向咧，係嗰個胸部同埋胃嗰個部分咧，喺嗰個發作之前咧，出現一種痛症，好種掹實嗰種感覺嘅。咁亦都会咬脷啦，啊，亦都咧系嗰个小便咧湿禁啊，咁同埋咧就亦都有倾向咧个头部咧就会向一边咧系跌落去嘅，啊，一跌落去咁样嘅。好啦，咁亦都系适合一啲经期嚟嘅发扬掉啦，个癫痫咧，或者喺嗰个青春期啊，咁呢个系 corsicum， 比较我哋叫做 petit mal 轻强啲嘅发扬调。好啦，另外一只系 cuprum metallicum，cuprum metallicum 即系 copper metal copper 即系铜啊，铜里边做出嚟嘅疗剂嚟嘅。嗱，咁呢个嘅疗剂咧个重心咧，你大家要记住点样去用选择呢个疗剂咧？呢个疗剂嗰种抽筋发扬调咧，抽咧通常咧系四肢嗰度，手指啊手嗰度咧系捐埋嘅。脚趾啊，脚埋攣埋嘅，系四肢，佢个重心咧 ，cupping 咧，好多时候咧，我哋用喺一啲人成日好容易抽筋嘢咧，瞓觉啊，脚趾抽筋啊，呢啲都可以用呢个疗剂噶。咁通常咧系呢种咁样嘅形式嘅，咁同埋咧好多呢个 cupping 咧系用喺啲
儿童期嘅，即系细路仔嗰阵时候啲有呢个嘅癫痫嘅。咁通常咧又倾向系嗰、那个嗰、那个抽筋咧，抽搐咧，痉挛咧，系嗰个脑部开始嘅。咁亦都有阵时候咧喺只膝头开始慢慢地向上去，去到嗰个胃窝嗰个位置啊。咁呢种通常佢哋都唔会话即刻失咗知觉嘅吓，佢、可能咧佢都知道发现到咧，咦我手指挛晒，我脚趾挛埋啊咁样。咁跟住咧就失咗知觉咁样，面部同埋嗰个唇咧通常都会好蓝啦，嗰、那个眼球咧你觉得喺度碌下碌下啦，同埋咧口部咧都会有吐嗰啲白泡咁样嘅。咁病人而家时候咧都可能会大声喺度叫啦，因为点解咧肌肉抽得真系实在太痛，会成大叫咁样。咁亦都对一啲晚间出现嘅。嘅发羊吊有帮助啊，亦都发现啲嗰啲发羊吊咧，可能系定期性出现啦，譬如咧系经期嚟嗰段时间 ，OK， 咁呢个咧系一个 Cooper Metallicum， 嗰个重心咧，你去记呢个疗剂咧，通常咧系手指挛埋，脚趾挛埋，系抽到佢成痛嘅，佢就话即系哇喺度嗌嘅，佢唔系失咗知觉，佢成喺度痛嗌、因为佢抽得太痛，肌肉实在太痛。咁啊，医生一连串帮我哋介绍咗五隻疗剂之后咧，我哋休息一阵，喺阵间翻嚟咧，我哋继续仲有其他嘅疗剂，就会点样去处理呢个癫痫症呢个问题嘅，一阵见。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欢迎回来第三节原网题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癫痫症的同类疗法。上一次呢袁医生已经介绍了五隻的疗剂啦，大家刚才听了呢，可能就是说其实是针对性我们现在讲的癫痫症啦，但是癫痫症即是比较严重一点的情况啦，刚才我们咪后呢我们都有时说啊，其实那些疗剂呢譬如可能即是都是朋友遇到好像有些抽筋的情况呢，其实如果是配合到刚才我们讲的疗剂那些特性的时候呢，其实听众咧亦都可以不妨试一试下用下嘅吓，咁咧就而家麻烦阿袁医生继续再帮我哋再介绍其他嘅疗剂啊。OK， 好啦，咁跟住同大家介绍一个疗剂就 Calcarea carbonica， Calcarea carbonica 系中文我叫做碳酸钙吓，咁听我哋节目或者上过我课程嗰啲同学啦，可能都知道啦 ，Calcarea carbonica 咧系一个好常用嘅体质性嘅疗剂吓，咁通常呢种碳酸钙嘅人咧，都系肥肥白白啊，即系少少多汗啊，个手脚湿湿啊，咁就个人个好多担忧嘅吓，即系佢啲人咧成日都好顾虑啊，好小心嘅，好多顾虑，好多小心，细蚊仔都系嘅，唔会冲出去乜都乱咁做，佢睇嘢都观察耐啲先咁。咁嗱，肥肥白白，有少少汗泡泡，咁啲 B B 仔大部分都系咁嘅型噶，咁所以钙型咧，有时当成长出现症状问题咧，我哋都会常用到呢个疗剂吓。好啦，喺处理嗰个癫痫咧，碳酸钙嘅疗剂咧，通常咧佢啲呢种嘅病人咧，通常咧就成日咧就喺度好担心、好惊几时会发作嘅，即系佢个心境咧成日都系咁谂住呢样嘢嘅，咁因住好多焦虑啦，咁样亦都个人咧可能会容易善忘啦，个人咧就焦虑多啲啦，同埋有啲有时啲敏感啦咁，咁亦都会出现咧就嗰个缓晕啦。晕骨头晕，咁跟住有啲抽筋，跟住咧就失咗知觉咁样，咁一个缓晕啊，都系一个其中嘅症状嚟，跟晕晕地咁样，咁呢个比较特别性吓，可以谂下。咁除咗我知道钙型嘅人一般吓，好啦，
咁钙型嗰个发作嗰阵时候咧，佢嗰个胃部位咧先兆咧，通常咧喺我哋嗰个 solar plexus 咧腹部嘅神经丛咧，我即系叫做丹田啦，中系丹田啦，或者我哋胃窝嘅位置吓，个腹部上边啊，那个胸肋骨嗰度，胸骨嗰度下边嗰个甩位咁样。咁而由嗰度咧，嗰种痉挛咧、抽筋咧，就慢慢去到嗰个子宫。或者嗰个四肢下肢嗰度嘅，咁呢种碳酸钙嘅嗰个发阳调啦，嗰、那个个癫痫啦吓，通常咧就喺青春期嗰阵时候开始 ，OK， 或者咧系嗰个 full moon 啦吓，满月啦，唔系新月吓，系 full moon 嘅，咁亦都有阵时候咧。是出现咧，就系嗰个经期咧，就好似咧唔规则、唔规律嘅经期嘅问题。OK， 肥肥白白嗰人好担心，成日惊住，成日自己惊住会就快又要发作。发作嗰阵时咧，就会有晕嗰种嘅症状。嗱，呢个就大家记住 ，calcarea carbonicum。好啦，跟住另外一只疗剂叫 Scuta virosa， 啊，叫做毒菌嗱。个名咧，我哋喺我哋嗰、那个网址嗰度咧，我哋嗰、那个我都会写咗出嚟嘅吓，咁所以我就唔串俾你听啦吓，叫毒菌 Scuta virosa。好啦，毒菌呢个嘅症型咧，呢、這个嘅抽筋咧系好特别嘅，因为咧当呢、這个发阳调发作嘅时候，你都好突然咧，好僵紧啦，系抽到咧，只眼咧就眼定定啦，又打震又打冷震啦咁。咁亦都感觉你个头呢一种好古怪一种感觉嘅。咁喺发作嘅时候啦，咁呢佢就会失咗知觉，同埋呢发觉呢嗰个呼吸呢係好压迫感，嗰、那个牙膠又係紧晒，嗰、那个面呢就变黑，又红又黑，咁加上呢嗰、那个嘴角呢係有白泡咁样。最紧要呢 Scuta 毒菌个症状呢，佢个人咧喺发作嘅时候咧，成个人扭曲晒嘅，弯晒嘅，佢条颈啊、背脊啊扭埋喺一边嘅，即系好似做嗰啲瑜伽，系啊，做瑜伽嗰啲，即系会挛到咧好古怪。咁你见到呢种咁样嘅症状咧，你就谂 Scuta virosa 啊，系好突然、好急剧吓。咁、但系佢同其他嘅疗剂不一样，佢种发作嘅时候，个身体扭到咧、扭曲到咧系。好似真系好似做瑜伽做好啲嗰啲嘅嗰啲杂技表演嗰啲咁，扭一边。Scuta virosa。好啦，跟住另外一只 Silicea terra 直土 silica Silicea terra 嗱，直土嘅人咧，通常都黏黏瘦瘦啊，好脆弱啊，营养好似营养吸收有啲不良啊，呢个系个整体嗰个直土嗰种人嗰啲人形嘅。喺同我疗法咧，我哋话咧涉及一啲我哋叫做 scrofulous 同埋 rickety subject，scrofulous 咧，即系话咧，其实好多成日都好多啲腺体腺病嘅结合病，即系一种 TB 型咁样，即系好多啲紧紧瘦瘦好多啲，同埋咧 rickety 啦，即系拘瘤病，即系啲骨咧系生得唔好啊，生得唔直啊，唔够力啊，弯弯啊咁样。silica 直土嗰个症状咧，嗰个发作咧，通常咧亦都系喺我哋嗰个腹部嘅神经丛，即系我哋在丹田嗰度开始啦，咁样。咁一般嘅都系啲人紧张啊，好对嗰个外来嗰啲环境咧系好敏感嘅，有啲咩反应，即系佢一个好纤瘦、好脆弱、好敏感、好容易兴奋嘅人嘅。咁呢个疗剂咧就系会减轻嗰个上腰嗰个脊椎上方嗰啲问题啦。咁亦都会导致咧嗰个减即系。嗰、那个神经线咧，系觉得好疲累咁样。直土嗰个发作嘅时间咧，喺新月系 new moon 嗰度嘅 ，OK？ 或者咧，可能咧，因为咧系工作繁忙啊，好攰啊，用脑过度啊，或者情绪激动啊咁样，咁啊导致嗰个癫痫发作嘅。咁亦都系一个情况咧，就系夜晚黑发作啦。咁嗰喺嗰阵时候发作咧，通常咧系感觉一种寒凉嘅感觉。跟住咧嚟了啦，跟住就发作，咁跟住咧就会快啲暖寒啊。咁 silica 咧个重心咧都系个人咧系黏黏瘦瘦嗰种体型嘅人嘅吓，咁唔瘦得
即系唔系好挨得吓，冇乜腰骨啊，所以叫冇乜腰骨啊，好好脆弱。咁有啲工作疲劳啊，或者用脑过度啊，可能会导致佢溶出血。咁所以咧，我哋拣呢个疗势咧，都系睇个整体个人啊，嗰种个体质去考虑。好啦，跟住另外疗剂就 Nux Vomica 啦，马前子啦。咁重要嘅嗰、那个癫痫嘅症状咧，即系突然即系失咗知觉啦，好敏感嘅，平时嘅好敏感啦。咁同有一个症状咧，就系通常咧系伴有便秘 constipation 吓，马前子敏感屙唔到，常常屙唔到，搞到佢越嚟越敏感咁样。呢、这个系马前子嘅好主要嘅症状嚟嘅。咁佢出现嗰阵时候咧，就发现咧嗰个胃嗰部分咧消化嗰度有啲唔舒服。马前子好多都系食滞啊，好多嘢食滞，我成日用得着呢个疗剂嘅。想呕又呕唔到啊！呢种感觉啦，咁亦都发作之前咧，就感觉嗰个腿部咧、脚咧就好沉重啦、好聚啦，跟住有种瘫痪啦咁样，跟住咧就出现嗰个癫痫嘅发作啦。咁亦都可能咧系因为嗰、那个脑部有呢啲嘅有啲肿瘤吓。咁即係有时候你遇到情况啊，係喎，有脑部有肿瘤喎，咁你点搞呢？係咪一定要开刀割咗个肿瘤呢？咁有时候未必嘅，因为你呢啲嘅脑部嘅肿瘤开刀系其实呢后遗症好多嘅。你开之后可能仲多，问题仲严重，未必帮得到添。咁所以我试下可以用呢个疗剂啊。咁通常呢都系咁发作咗之后啦，咁嗰个意识呢就慢慢恢复咁样。啊，呢个马前子呢个重心呢就便秘啦。肠胃成日都食嘢食得好滞啦，想屙又屙唔到，就便秘嗰阵时候咧，个人好敏感啦，怕冻啊咁。呢个系马前子型嘅人嘅。好啦，跟住落嚟一只咧，就 Ornithine Crocada 水菌 Ornithine Crocada。嗱，我曾经讲嗰个 case 咧，嗰个后生女士咧，望落去咧就系、是、一望落去个人咧直情瘀晒啦。个人蓝晒嘅，蓝蓝青青嘅，眼中呆滞晒啦。咁呢种嘅症状咧，就系、是、通常咧，佢系一嚟嗰阵时候咧，就突然之间就冇晒知觉，嘣一声就冚落头撞落去。通常咧同嗰个经期或者怀孕期间咧系有关嘅。咁当时我俾呢个疗剂呢个病人嘅，系当时咧系佢食药食得好重嘅吓，咁就系一食咗之后咧，佢系改善嘅吓。有改善嘅，但好可惜咧，跟住咧冇几耐咧，佢就又发作啦。即系啲疗剂嘅嘢，你食咁多重药咧，你唔可以要求咧就帮你食下疗剂就冇晒事。咁好可惜咧，呢个 case 咧，佢跟我一段，我谂都三四个月到啦。改善咗之后，跟住有少少发作咧，复发咗咧，咁佢又冇再翻嚟啦。好可惜，因为呢个系呢、这个 case 咧，系有机会咧，起码可以帮佢可以自己照顾自己能力。好到唔使佢阿妈咧，系24小时喺身体佢旁边服侍佢，但系好可惜吓，即系有时候咧，病人咧都唔即系对我哋嘅对医疗方面嘅常识咧系太少吓，咁佢嘅要求咧即系唔明白吓，即系发生紧咩事，咁佢就变咗咧，当时咧我就冇最后完全帮到佢嘅，我唔知佢而家点啊，我估计又食翻药啦，好似以前咁样样噶啦。好啦，咁有一位同我哋疗法医生咧。佢嗰个过去经验咧，佢话呢个疗剂咧吓，佢用呢个疗剂咧，起码咧系帮咗50%嘅病人咧，嗰个抽筋嘅情况减一半吓，即系100%嘛，即系佢意思话，即系好明显咧，呢个好严重嘅吓，嗰个发痒掉。咁而呢个 Dr. S. Talcott 咧，系佢写过好多呢方面嘅资料嘅，佢话咧50%嘅病人都帮到，系起码减低佢嘅。咁佢话咧，令到佢嘅发痒掉咧系冇咁严重啦，冇咁严重啦。咁同埋咧，有啲人通常咧就系嗰个有种即系种狂妄啊兴奋呢啲咁样嘅症状啦。咁用咗呢个之后咧，嗰啲人咧就冇咁昏睡啊、昏迷啊，即系呢方面都改善咗啦。我个病人我睇住佢咧，你望落去咧，佢系呆晒、呆滞滞嘅，佢冇嘢讲得噶。佢唔可以同你对谈嘅，一个以前翻紧工嘅女士可以变成咁样嘅样，咁成日去分，成日昏昏欲睡咁样。咁而 Talcott 话，近啲病人用呢个疗剂之后咧，好多时候咧变咗冇咁敏啦，
冇咁复翻嚟，即系冇咁喺度尖朝刻薄啊，搵胶嚟拗啊呢啲咁样嘅嘢。OK， 咁所以咧好明显咧，Onaton Cucata 咧水芹咧系一个系好好用、效果好好嘅动物疗法嘅疗剂，对嗰、那个白羊吊啊嗰、那个癫痫症。好啦，跟住最后另外一只吓，呢、这个应该最后一只啦吓，即系其实好多疗剂嘅，不过呢几个咧系比较上常用嘅啫，我同大家介绍一下啦。OK， 好啦，呢、这个 Artemisium vulgaris 啊 ，Artemisium vulgaris 咧，其实一种叫做斑叶艾草吓 ，mugwort 英文叫 mugwort 系斑叶艾草。咁呢个通常咧系用喺一啲轻强啲嘅啊，即系我叫 petit mal 啊。呢种咁样嘅，咁呢种嘅痉挛啦，或者白羊吊咧，通常咧系由于受惊啦，啊咁跟住咧就失咗知觉啦，咁令到嗰个记忆减弱啦，啊咁当然咧亦都包括咧系过度嘅性嘅消耗啦，同埋咧系情绪过度嘅激昂嘅情绪都会导致嘅。好啦，咁、那个症状咧，佢个发作嘅部位咧，通常咧由嗰个脑嗰度开始嘅，一直去到上肢同埋面部，啊只眼咧开始就感觉好痛，同埋咧视力有啲模糊嘅，咁、那个人整体咧觉得好敏感嘅，整个神经系统好敏感嘅，咁好多咁同埋咧就瞓觉嗰方面咧，夜晚瞓觉咧好多时候咧就系、是、瞓得唔好啦。就会起身啦咁样嘅，又要继续工作咁样，呢种咁样嘅行为出现啦。好啦，呢种痉挛呢有时都由嗰、那个下肢开始 ,ok, 或者呢係嗰个经子宫嗰度经期嗰只子宫嗰度出现嘅。咁亦都可能喺性器官嗰部分咁样。亦都可能因为呢嗰、那个自熟嘅行为呢係引发佢出嚟嘅。咁呢、这个尤其是咧系用喺一啲夜晚黑发作 ，OK？ 如果你发现咧系夜晚发作，同埋咧系有梦，即系有梦游嘅人嘅，啊 ，Artemisium vulgaris 啊，即系你发现如果平时咧成日有啲梦游呢啲咁嘅习惯嘅，咁所以咧细路仔吓 childhood 嘅癫痫症咧系好常用得着，咁当然由经期嚟引发嘅，同埋咧系青春期。啊，咁呢个疗剂系适合于呢一类嘅呢、这个年龄嘅病人。OK， 好啦，咁同大家介绍咗好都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只同类疗法嘅疗剂，系喺我希望咧，我感觉咧呢几个疗剂咧，应该对90%嘅癫痫嘅病人咧都会帮得到。OK。好啊，咁啊，多谢阿袁医生今日个同我哋嗰个分享啦。咁头先以上阿袁医生介绍咗啲疗剂咧，正如就系话斋啦。咁如果有啲听众啦，已经知道你身边嘅朋友或者系家人咧，其实已经系诊断咗有呢个癫痫症啊呢啲嘅时候咧，咁你哋亦都可以留意翻啦，佢哋发作嘅时候嗰个情况系点样样咧，咁可以尝试下用呢啲嘅疗剂去帮一帮下佢哋咯。咁正如头先讲过啦，而亦都一个好即系资深嘅同类疗法医生，亦都系喺佢自己临床上面发现到咧，即系如果你配合得啱到系嗰只疗剂嘅啫，尤其是头先嗰只水芹咧，又起码有 50% 咧系可以帮佢哋咧减轻个症状，可以医治得到嘅，咁就唔需要长期依赖住嗰个嘅冇效嘅西药，而可以令到嗰、那个嘅病人自同埋佢嘅照顾者咧，都可以咧喺个生活上边咧有所谓改善嘅。咁今日嘅时间都差唔多啦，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而想查询有关头先我哋讲嘅疗剂啊，或者其他嘅健康产品，可以打电话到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喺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嘅网址www.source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嘅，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